，我哋今日咧就玩呢個 Squid Game 遊戲呢一個 Season 3 Squid Game Drum Road 呢個 Season 3 350粒，我哋急開始來路線 ，OK。喂 ，Squid Game 已經有人加入啦。哦，撈緊。咁咧呢個咧就係玩咩遊戲 ？Skin 我哋係180號，我哋係。Legend Squid 180，勁啦係咪？兄弟。好厲害！計緊時嘅，遊戲即將開始，發到門前去吧！即將開始。哇！我哋去呢度我哋。玩家隊，已加入玩家隊。我哋開始啦！4、3、2、1、0。有事。繼續。玻璃橋。他們能夠瞓覺真是假。正在選擇遊戲模式。錯誤。誒，得。開啦！終於開啦！開緊門。大家可以入去。公路上，咁而家先去上。我哋玩玻璃橋，我哋。Red light, green light。哦 ，Red light, green light。歌詞片心而家。計時喎。掛歌詞片心而家。殺咗人啦！殺人！掛歌詞片心而家。停！哇！殺咗一個人嚟。詞片心而家。你哇！57分鐘，仲有57秒。歌詞片心而家，咁快過關。OK。喂，唔好殺我啩！搞掂。242。我個啊歌詞片心而家。Yes。等到我哋 skip， 我哋等到下一個遊戲，我哋再繼續。完晒時間，我哋就會去返 lobby。10名玩家被淘汰，現金加120。32就剩，仲有玩家仲有32個。Continue 啦，梗係。And continue。嗱 ，continue 我都話。開門啦！去邊啊？唔係上去。Tavern。係啦，呢個係。呢個係嗰個玩法嗰個，我記得好似。
選擇我隊伍，選擇隊伍，選擇隊伍。啊！做咩？唔入嚟咁快就。路上我話選擇隊伍啊！遊戲開始，祝大家好運啊！我第一個啊！開始，3分鐘。喂！我1號，你，搞掂，3分鐘，2號啦，哇，好難喎！喂，掉咁遠。哦，快啲啊！快少少。喂，得，搞掂。八個。哇，好難喎呢個。仲有2分鐘。勁！仲有2個鐘。加油啊！OK。第四啦，加油！哦，搞掂。哇！最尾5號。哎呀，快啲啊！最尾一個。哦。可以射咁樣踢劍。喂，快啲啊！哎，加油啊！哇！喂，OK，終於搞掂。OK，終於搞掂。搞掂啊！散場可以。21秒，20。哇！殺㗎咯就，佢哋嗰組應該10秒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，夠鐘射。唔可以喺限時內射嘛？加個。去返大廳 Ruby， 差唔多完㗎啦，玩多一個遊戲。
哇，12名啊，12名啊，仲有21個玩家，250。雞相啦，梗係即係 continue。OK。咩事啊？喂，咩啊？做咩啊？打人啊？喂，點打啊？我打佢，打人啊！打人喎！我打到低為止，我打到死咁為止，我打佢。見到我打佢啦，同佢一模一樣打佢啦。佢 Squid Game 嗰啲人我咪打佢。我打到低，我打到佢，哇！死啦！就有一個人死啦，有一個人差唔多死啦，一個人。我想有冇得補翻血？冇喎！哦，射我哋咩啊？喂，射我隊友！夠鐘啦，應該夠鐘。哇！射我做咩？停止！真係爭啲死我都係。1名玩家被淘汰。20。continue。下 part 再繼續。嚟啊！有嚟啊！唉，真係。哇！Squid Game 係我第一次玩，我真係可能係2023、4年先識。我係未玩過 Roblox 入邊嘅 Squid Game。如果我訂到50位訂咗，就會直播。咩嚟㗎？係咪掘嗰個糖啊？呢個咩嚟㗎？玻璃橋啊！就玩玻璃橋啊！未玩過喎，呢個咩嚟㗎？未玩過喎。點玩嘅？咁樣玩嘅。繼續，再睇下多一次先。畫地嘅 Squid 嗰時，仲有1分鐘，玩多一個遊戲。哇 ！Shop 我都更新咗。Buy your first。OK。我買咗跳高能力同埋跑得更快，同埋嗰個拉嘢快咗生命值。我買咗升double 2倍。OK。等埋，我哋再玩多一個就得啦。請等待。咁而家咧就開始播呢個 teleporting。玩家隊，今日玩到咁多，咁夜晚咁我哋咁咧就下次我哋再玩到呢個，咁係聽日嘅後日再直播一個係呢個。
Squid Game Season 3。好，再見。